我諗掉標人生都好，笑住贏笑住輸係最重要。Hello， 我係 Sam 新央，咁就掉咗11年飛鏢咯，2008年到依家。係因為有一個女仔突然間喺我工作嘅時候就撩我玩飛鏢啦，嗰一下就咁輸咗俾佢，咁唔係好憤氣，所以就希望打得好啲，威翻次，贏翻次。咁其實一路上咧都好順利嘅件事，咁啊去到有一次。咁就我為自己訂立目標啦。喺呢一啲事業期，咁你可能會喺工作放嘅時間會比較多。咁我就離開咗5年嘅，係啦，喺個比賽上邊，但我係從來冇放棄過飛鏢呢一樣嘢。我同佢去咗一個17日嘅旅行，喺嗰個17日裏邊，最後嗰10幾日旅程咧，有2個比賽。咁我用咗3-4日時間去 recover 自己一個人，跟然之後喺第2個比賽個 A 輝攞咗冠軍。自呢個冠軍之後咧，咁我就有再去調節翻自己，咁就贏埋一個叫做韓國香港代表隊過去代表香港攞埋冠軍。而嗰場賽事咧係剛剛好同我嘅夢想最想去嘅舞台擦身而過。咁而決賽嘅時候，唔知係多嘢諗啊，定係情緒嘅問題啦，就將自己嘅發揮咧就完全影響咗。我個眼淚係控制唔到地不停流咯。去到頒獎嘅時候咧，個頭要臥高少少，等啲眼淚唔好流落嚟。我自己係出晒名打怪獸嘅，但係打完怪獸收皮。我知道我個關口喺邊，我嗰場會用盡我所有力，但我用完嗰場咧就冇咗啦。我係有嗰種決心，我覺得我今日呢一關喺呢一度，好希望喺35歲之前咧，可以去踏足一啲我未踏足過嘅舞台，例如 Super Dance 同埋 PTC 呢一啲舞台都係唔係你話想去就可以去到嘅。個人好冷靜，但係你一定要 keep 住興奮。你唔興奮嘅話咧，因為你挑戰嘅，如果譬如可能你對一啲對手咧，你係未必可以發揮到你嗰個150、200% 嘅水平。我嗰個心跳嘅速度咧，令到我每一次咧，我嘅發揮都有更加突破性嘅爆發力。我諗掉標人生都好，笑住贏笑住輸係最重要。